絕世好 body 由 Bio Architect 贊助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好啦，講講我哋電話號碼先啊。咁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嘅18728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嘅。今晚咧 Polly 咧仍然咧都有大禮送俾大家嘅。咁嗱，今晚咧送出嚟係乜嘢嘅療程啊？係我哋係迎接新嘅一年嘅組合療程。咁呢一個療程就係絲感幼滑嗰個鋭變整合療程。點解咁長咧？呢個名就係其實咧呢個療程裏邊咧就係包含咗好多嘢㗎嚇。咁啊 Polly 咧每一年咧如果有聽開我哋節目咧，大家都知道㗎啦。一到新年啦嚇，咁啊 Polly 咧就會諗一個咧組合療程俾大家嘅。咁嗱呢一個療程咧純粹咧就係將咧好幾個嘅叫做即係好多即係朋友覺得非常之有效嘅一啲嘅療程裏邊最精華所在咧就抽咗佢出嚟。阿 Polly 將佢組合埋一個療程裏邊。咁啊，平時就冇噶嚇呢個療程啊，即係其實過完年咧，呢個療程就冇咗噶啦。因為咧就係話冇可能用咁嘅價錢去做到咁多樣嘢嘅。咁但係因為就始終都係新年啦，咁就 Polly 每一年咧都會有一個類似一啲咁嘅精華嘅療程咧就推出嚟嘅。今晚阿 Polly 咧就係送出咧頭先所講呢個咁長嘅名嘅療程，係低於咧係即係如果計翻嚟講啦，計翻你咁多個療程去原價咧。就差唔多真係一折嘅，咁啦，所以就話大家爭取機會啦，想攞呢個優惠嘅，即刻可以打電話嚟1872881 1872881，咁啊講到明啦。今年如果過咗即係錯失咗呢個機會，出年啦，明年可以請早㗎嚇。出年差唔多過年嗰段時間呢，嗰幾個禮拜呢 Polly 又會再呢就送過呢個優惠出嚟，亦都要再組合過一個咁正嘅療程㗎嚇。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大家想攞到今晚所講嘅呢個咁即係精華嘅一個嘅即係組合療程嘅話咧，即刻打電話入嚟1872881，咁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嘅療程嘅優惠嘅。咁啊，另外咧就話如果大家想同阿 Polly 傾偈嘅朋友咧，都可以打電話入嚟1872881嘅。如果你打得通電話入嚟同 Polly 傾偈，你就可以得到個免費嘅療程添噃嚇。咁嗱，試一試啦，自己手神啊嚇，睇下你個問題夠唔夠嚴重。我哋咧出邊嘅工作人員咧就可唔可以打得通你嘅電話入嚟啦？電話號碼1872881。嗱，今個禮拜仍然咧同阿洪松飲傾偈嘅，咁因為咧上次咧同佢傾過啦嚇，咁啊關於咧啲做 facial 啊嗰方面嘅啲感覺係點樣樣，聽聽咧今次又同我哋講啲乜啊？全校肌膚大翻身。上個禮拜咧，其實都同單車好手阿洪松飲咧傾過關於咧即係一啲嘅美容上面嘅問題啦。今個禮拜咧，阿松咧繼續同我哋分享下佢做完 facial 嘅一啲嘅心得啊。咁嗱，我知道每一年咧，一到新年咧，阿 Polly 咧都會設計一啲好特別嘅療程咧俾大家嘅嚇，等大家咧就係扮靚靚過新年。阿 Polly 啊，今次設計出咧嚟呢個療程係咩療程咧？你因為大家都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咧嗰個面部啊都會係不其然咁係咬緊咗啊，啲肌肉都會係好緊張㗎。咁所以咧喺呢一年裏邊咧，我亦都係針對到我哋普遍啲朋友嘅問題，佢哋發覺到咧塊面雖然係好瘦或者係即係都唔係話好多肉啊嗰啲朋友，佢哋塊面咧嗰個腮骨嗰度咧都好似降咗出嚟咁樣啊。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唔係話因為佢個面型係各自口面，只不過係佢自己本身咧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咧，不其然咁係緊張咬緊咗嗰個牙關，咁啊令到嗰兩組嘅肌肉咧係實咗啊。咁所以喺呢一個療程裏邊咧，我首先咧就要幫我哋啲朋友咧去改善翻佢哋個面型先，咁然後咧再針對佢哋皮膚嗰個膚質。咁啊，阿松啊，你做完咗呢個療程啦，感覺係點樣樣啊？我話俾你聽啊，我個仔咧曾經同我講過咧，佢祝願我咧多啲笑容。佢係一咧見到我笑容咧就係好燦爛，因為平時好似好酷咁。咁啊發覺咧即係唔知阿 Sara 用咗啲咩功力啦，我唔知啦。咁啊令到我面嗰個下顎嗰個位咧係好明顯咧，就係即係彈性好咗，鬆咗，係啊。咁同埋咧感覺上面好似笑多咗。係啊，好似即係個口常開咁樣，好似即係有種感覺啊，係啊。好啦 ，Stella， 你幫阿松做咗啲乜嘢嘢先？咁嗱，頭先阿 Polly 又解釋咗啦嚇，咁專針對一個即係呢方面嘅問題係啲咩問題啦？呢個療程，但係究竟個療程嘅內容係點樣樣嘅咧？其實係要配合嗰個儀器啦，同埋係配合一
啲靚嘅精華嘅。咁其實第一個嗰個儀器咧，已經係利用嗰個超微波嗰個原理咧，要幫佢咧慢慢滲入去深層嗰啲組織嗰度。我哋自己都試下啦，譬如話即係咬實個牙根咧，其實硬咗好似嚿骨咁噶嘛。咁所以好多人咪以為好似我都係咁噶啦，冇得搞。咁我就嗰日幫阿重咧做嘅時候咧，其實一路做啦，我就叫你感受翻睇下嗰個係咪慢慢軟翻。咁佢都話我感受到啦，個耳仔啊，尤其是下低，我哋自己摸下嗰個即係我哋叫空鎖乳突肌同埋牙垢嗰度嗰個位，咁啊直情扯住嘅。咁我哋將嗰個儀器咧滲透到落去深層嘅時候咧，佢好快咧暖暖地咧，跟住好舒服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即係解決到嗰個繃緊嗰個情況咯。咁所以我見到嗰日阿重到好似咪咪地，就已經有啲血到啦，已經想瞓覺啦。咁啊真係好喎！呢個療程咧，即係可以真真正正呢個唔係祝願啊，係真真正正令到大家笑口常開喎。好啦，咁下個禮拜再同阿重傾個偈啊！如果大家想笑口常開嘅話咧，即刻打電話入嚟1872881啦。淨係做靚你啲皮膚，你夠笑口常開啦嚇。咁啦，如果大家想同阿 Polly 傾偈嘅電話號碼都係1872881嘅嚇。咁啦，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你就可以得到個免費嘅療程嘅。冇咁好彩嘅朋友咧，只要登記咗嘅話咧，都係可以咧攞到今晚咧阿 Polly 頭先所講一個新年啊一個組合精華療程嘅一個嘅低於差唔多1折嘅優惠㗎嚇。咁啊電話號碼1872881。上個禮拜咁我哋有啲有兩位好彩嘅朋友啦，亦都有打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其中有一位叫阿挺嘅朋友咧，佢上個禮拜打電話入嚟咧就講翻咧佢自己皮膚上面嘅問題。我知道咁佢攞咗呢個優惠之後啦，佢唔係啦，佢直情攞咗免費療程。係啊，做完咗啦，咁想同我哋分享下咧佢嗰個效果係點樣樣嘅。阿挺你好。喂，係你好啊，你好。喂，講講你嘅問題先啦。嗱，之前咧你即係上個禮拜打個電話入嚟啦，就話俾我哋聽你嘅皮膚上面有啲問題喎。咁可能有啲朋友上個禮拜冇聽嘅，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翻你有啲咩問題咧？主要係下巴兩側嗰邊就儲藏咗好多毒素喺度啊，好多一啲比較上暗瘡啦，有黑頭啦，同埋一啲係白色一粒粒嘅嘢喺度。你好醒喎！你上個禮拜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就塊面嗰度好多暗瘡，只係咁啫。做完咗佢療程，你識話俾我哋聽，咦好多毒素喺度。有聽佢哋講咁啊嗱，做完咗之後感覺點樣樣先？最緊要就係話，因為始終都係男士啦，可能唔係好習慣上美容院嘅。咁做完咗個 facial 之後，感覺如何啊？其實美容院個經歷我之前都試過嘅。係嘛？咁就之前主張就係用針挑啦，千祈唔好啊，好多一粒粒嘅，一路挑到好辛苦嗰陣時。咁就今次上去就係用咗一隻叫做生化嫩膚嘅。我都真係好記性，我記得喎。係一路做一路聽嘅，一路好多指導啊，好多係啊，即係我哋啲美容師好有心機㗎，係嘛？一路有講有笑啦，咁就聽完之後就。佢嗰隻生化嫩膚就令我個皮膚就變得滑咗啦。係。你有冇一路做一路睇住啊？即係有冇照住鏡啊？其實佢係做一邊先嘅。如果你照住鏡咧，你就會發現咧，自己皮膚原來污糟得好交關。係啊，佢有俾我睇，佢有 show 俾我睇嘅。係嘛？係啊。係咪好得人驚啊？佢出晒出嚟就會 show 下你啲嘢喺晒度咁樣。送翻俾你。咁做完咗，你除咗覺得滑咗啦，最緊要就係話嗰日當日未必知嘅。嗱，我自己親身嘅感覺就係話，你過咗幾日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即係啲皮膚係有唔同到㗎。你咧你自己即係嗱，呢個就係我自己嘅感覺啦。你自己嘅感覺點樣？明顯地係紅色嘅印係淡咗嘅。係啦，同埋係你摸落去係會覺得好似少咗嗰個凹凸感咁樣。即係嗰啲即係凹凹凸凸嘅，你都感覺平滑翻係咪啊？係啦，少咗。係。咁但係阿挺其實咧，即係我都想問阿 Polly， 阿挺其實係做咩？點解要搞到兩邊面？嗱，佢又唔係額頭喎，有好多朋友生暗瘡生額頭咁啊，我女啊啲生額頭，咁佢就係喺面頰即係下巴位嗰啲位咧，點解會咁啦嚇？嗱，其實好似阿挺佢啦，因為佢始終係即係而家係一個大學生，咁佢嗰個即係嗰個生活其實都有一定嗰個壓力嘅佢自己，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會發現到而家年青人咧，佢
哋生嘅暗瘡咧已經唔係生喺面杯嗰度，佢係生喺呢一啲腮位嗰度。而嗰啲暗瘡咧亦都唔係話含膿嗰啲嘅，係好似即係正如好似阿挺嗰啲咁樣啦。你摸落去啲皮膚咧就好似咧係結咗焦嗰啲皮仔咁樣嘅，紅色一點點嗰啲咁樣，又即係又有少少白色嗰啲皮仔嗰啲咁樣嘅。咁所以咧阿挺佢個皮膚咧就係源於佢自己本身嗰個壓力而積存咗一啲毒素喺佢個腮位嗰度。咁所以咧，當我哋幫阿挺去做呢一個生髮嫩膚再做呢一個療程嘅時間咧，我哋首先咧就要將佢皮膚嗰個即係堵塞咗皮脂腺裏邊嗰啲毒素咧，就抽取咗佢出嚟。咁再加上咧，就阿挺佢以前咧係即係面杯嗰度生暗瘡，咁所以咧佢亦都係用咗一啲即係一啲唔係好正確嘅方法去護理個皮膚啊。咁所以導致佢個皮膚個底層嗰度咧就都好嚴重咁缺水。咁所以咧，當我哋幫佢去做呢個生髮嫩膚再做嘅時間咧，一方面亦都要幫佢清除咗嗰啲毒素之餘咧，亦都要補充翻佢嘅水分。嗱，阿挺啊，你自己咧都要好地打理啲皮膚。咁嗱，就唔好唔搽嘢啊。原來咧，即係有暗瘡嘅皮膚係需要補充水分嘅。係啊，佢哋有冇教你點樣打理啲皮膚啊？佢哋都係話要鋪一層嗰啲水分嗰啲膜啊，夜晚嗰陣時。係。咁就即係總之 keep 住個面係濕嘅。滋潤唔係濕，唔得了噶啦！成日都濕住個塊面就要有滋潤咯，係咪？尤其是而家冬天啊，咁嗱，唔緊要。如果你再有問題嘅，打翻電話嚟俾阿 Polly 或者係俾翻咧上次嗰位美容師都得噶，好唔好啊？咁啊，多謝晒你同我哋分享先，多謝晒阿挺，多謝晒啊！嗱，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大家都好想好似阿挺咁啦，攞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嘅話咧，即刻打電話入嚟1872881啦。只要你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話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阿 Polly 咧專為新年而所寫嘅一個嘅新年嘅療程啊！如果大家就係只係即係想攞到呢個療程嘅優惠嘅話咧，咁嗱，記住啦，電話號碼都係1872881，只要你登記咗個朋友咧，你就可以攞到呢個療程低於差唔多係有成1折嘅一個優惠嘅嚇。咁嗱一定要登記咗個朋友咧，先至可以係享用到呢一個嘅優惠㗎。大家記住啦，電話號碼1872881。